大家好，我係群香 Josephine。咁咧，今日係2026年嘅5月6號，星期三下午嘅1:55即係1點11個字啦，13:55啦咁。咁我係群香啦嚇。咁咧就呢個標題都係話向政府申報啦，咁同埋就給予少部分嘅免費教學啦咁嚇。咁事實上都唔可以話全部都免費嘅嚇，即係無論你嘅工作又好，或者係個學習又好，都唔可以話全部免費嘅。只不過係話你嗰個無論學費又好，或者你工作付出，即你嗰個訂購，無論物件又好，或者係個勞動又好，你嗰個付出就要合乎嗰個大家認可同埋政府批予合法嘅標準啦咁。咁咧我又係好忙啦，每日都好忙啦咁都申報下啦，因為都上次4月到而家啦咁嚇。咁都係日日好忙嚇，都係喺度清潔啊、執理啊咁。我嘅格聲係完全未搞嘅嚇，唔得閒搞。不過嗰個概念咧，我上次4月嗰陣時拍攝嘅時候咧，就已經係講咗啦嚇。咁咧就睇下，如果我見到有嘅反方向嗰個嗰啲叫做空氣清新機嘅，咁咪好咯。咁我就唔使抹抽氣扇咯咁嚇。咁因為佢係調翻轉頭去抽啲生嘅，即係新鮮嘅空氣。咁當然你要希望外出嘅係新鮮啦。咁因為你個人呼吸咧就係一路排二氧化碳嘅嚇。咁可能以往有啲人佢冇為意嘅時候，即係啲冷氣機啊或者各樣嘢性，可能佢間屋夠大無論佢個房或者間屋佢夠大，所以佢維係咗佢瞓覺嗰段時間，即係可能8至10個鐘頭啦。咁每個人都唔同啦嚇，每個人嘅需要同埋佢係咪瞓得熟睡都唔同啦咁。咁所以咧，佢唔覺有呢個二氧化碳因為佢可能佢如果佢間屋夠大，佢人唔係多即係唔係啲劏房嗰啲咁咧，佢一路咁呼吸佢到第日佢開翻，即係佢出去又好，或者佢開窗又好，咁佢唔覺嘅咁但係如果你屋細咧，就好特別，尤其是個鼻敏感咁咧個鼻涼嘅時候咧，你係好容易察覺到究竟係咪二氧化碳嗰樣嘢我就唔係太知究竟，因為如果我鼻敏感嘅話咧，學個鼻哥嗰個拜屙嗰時，即係中學嗰陣時啦，就話你呼吸啦，上呼吸道啦，咁一路吸落個肺啦。咁所以我哋真係唔建議食煙啦，因為食煙真係唔健康嘅，因為你嗰種係二氧化碳同尼古丁咁但係空氣都好緊要啦，空氣質素。咁如果你有時見到譬如塵埃嗰啲特別容易察覺到嘅譬如你打乞嗤，其實鼻哥成個呼吸系統，即係嗰陣時學把嗰度呼吸道啦，呼吸系統啦，係成個噶啦。咁同埋我哋人體叫做 response， 即係嗰個反應咁我哋咧個人咧係比青蛙更加好嘅，因為青蛙係冇反應嘅人有反應，不過你嘅反應你受唔受得住咁解嘅啫咁好多嘢咧，佢痛嘅時候或者有咩事嘅時候，嗰個反應咧係你察覺到，你知道識得預防你知道有呢一樣嘅情形。咁如果有啲人咧，佢已經係習慣晒喺個好烏煙瘴氣嘅地方，佢根本完全唔察覺到有問題嘅，咁你冇得講即係佢咪變咗好多呼吸嘅問題咯究竟你有時
我唔想講其他啲嘢啦，因為我唔係太肯定嘅時候，我唔可以亂咁講嚇。不過如果你話你有啲咩嘢令到你係冇晒反應嘅咧，咁就唔係一件咁好嘅事嚟嘅。啊，當然有時候某一啲嘢係令到你止痛舒緩啊，或者各樣嘢啊，因為你受唔住嚇嗰種痛楚，或者係譬如你瞓唔到覺嚇，但係點解你要揾原因？點解你瞓唔到覺？你係燥熱啦，俾人嘈醒啊，定係你太過夜夜笙歌啊，或者你習慣性啊嚇，你打機啊各樣嘢，好多個因由，你要揾出嚟先，然後你去解決。咁咧就係啦，我上個拍攝我已經講咗係嗰個反應啦。咁你呼吸道咧就話，當你察覺到周圍有啲乜嘢唔適合自己嘅健康系統嘅時候，咁你個鼻咧就會分泌一啲鼻液噶啦。你最好你個免疫系統係好嘅時候，你識得去點樣去殺死啲細菌啊各樣嘢啦。你個人每一秒都喺度鬥爭緊嘅嚇，你喺度生存嘅時候咧，你每一秒都喺度鬥爭緊嘅，包括你喺度瞓覺嘅時候嚇。咁你一路都係有反應嘅嚇。有個叫做隨機性同不隨機性。隨機性咧就係譬如心臟啦嚇，我唔記得咗個英文字好 volume 唔知乜就好長嘅又係，你知啲英文大佬咧，哇串字串到你咧好緊要嘅。咁不隨機性就係心臟啦，隨機性就係自己嘅人控制啦。心臟或者我哋個某一啲嘅系統，我哋識得作出一個反應嚇。咁唔係太犀利咧，我覺得我可以接受嚇。即係譬如我一出去嚇，我知道可能我遇着有某一啲嘅細菌嚇，或者我食咗啲咩嘢，好多味精或者點樣食嚇。咁我嘅喉嚨或者我個呼吸道咧，喺瞓覺嘅時候就識得點樣去調節，作出一啲嘅反應啦。咁就分泌啊或者咩嘢食，咁唔係太犀利咧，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嚇。咁我就掠咗佢啊，或者嘢痰嘅食咗啲嘢味精好重嘅嚇，啲糖分好高嘅嘢痰咁掠咗佢嚇，就唔係太犀利嗰種咧，就 OK 嘅，我可以接受嘅嚇。呢一種我想講一個自然反應先嚇，即係咁好啦，你話嘈嚇，我唔知道究竟啲人點解要半夜出街嚇，咁或者佢真係要返工，或者係點樣我唔知嚇，咁冇辦法㗎嚇，佢要出街，咁咪變咗嘈醒你咯嚇，嘈醒你咁嗱，我咧就日日都好忙嚇，日日都好繁忙喺度執屋啊搞，我都唔得閒，因為上次我要安排個煤氣師傅嚟睇個煤氣，咁咪話整唔到啦，咁要換啦咁我都我呢樣我唔講住嚇。不過因為我要我要考慮，因為我要抹，我原本係諗住過年前去抹呢個煮食爐，同埋連埋個窗啊抽熱線㗎嘛，但我一路都唔得閒，每一日都好繁忙，咁我個勞動唔可以太犀利每一日，因為我嘅舊患啦嚇，我腰骨痛啦嚇，而家開始老化嘅腰骨痛啦嚇，膝頭哥啦嚇，手啦，我呢度咧就算 OK 嘅，但係一扭螺絲咧，總之唔拎得重嘢嚇，同埋一扭螺絲多咧，我呢度就痛㗎啦嚇，所以我就要控制每一日唔好扭咁多螺絲嚇，因為我一定要扭實去用力㗎嘛，我用呢隻手，用個右手嚇，但我係左手痛。右手呢邊都有少少，但係冇呢邊咁痛，就呢邊肯定係有舊患㗎啦嚇。咁我都係講話，我2017年先叫做一路每一日敷鹽水毛巾嚇，由2014年敷到2017年先至可以唔使敷
即係2017年先可以，2017年中先至可以唔使敷鹽水毛巾。咁我就開始籌備去做嘢啦。我其實都一路係想話做嘢做文泰嘅，但係又覺得，因為我2016年咧咁樣斜嘅時候咧，我兩隻手都舉唔起嘅時候，斜嘅時候咧，我覺得我抹間屋係好吃力啊！我用咗3個幾月淨係抹牆淨係抹天花同牆用咗淨係抹啫喎，乜嘢都冇咩，3個幾月每一日啲啲，每一日啲啲，咁我就覺得唔得啦，我一定要再整理間屋啦。尤其是2019年嗰個煤氣爐煮食爐壞咗，咁我就一定要諗下，究竟我點樣可以方便我清潔，又令到舒緩啲。咁我都講咗，我2010年8月搬入嚟嘅時候係好臨時臨急嘅。咁臨時臨急嘅時候，我根本嗰個因為嗰時我仲係諗住買居屋嘅，即係我諗住住到咁上下咧，10年8年又好，或者10零年又好咧，我清晒啲承諾咧，咁我就諗住開始因為嗰時我見到啲居屋平，咁我諗住咧就將而家公屋咧就交換居屋，因為居屋咧係唔可以一個人申請噶嘛，以前嚟講居屋係一定要2個人申請噶嘛，咁我因為信錯咗我前夫啦，咁我捱得咁辛苦去抽到間居屋啦，我都講話因為要負責任生細路仔，已經俾人呃咗好多錢噶啦，嗰度係好犀利嘅，即係嗰個我驗一驗抽少少有600蚊抽血啊，各樣嘢。好多即係嗰啲中西醫嗰啲，因為我想快啲生完咧，我就可以照顧佢咧，照顧佢識講識行識表達嘅時候咧，咁我先安心去做嘢啊嘛。咁但係冇辦法啦，冇俾人老點啦，各樣嘢啦，即係俾人呃，即係啲錢係咁倒水係咁食，咁咧就所以我2010年好急，即係我都講晒，你可以有興趣聽啦。咁我就好急搬入嚟。咁我當其時嗰刻，我係唔知點樣，即係未諗。第一，我諗住仲會買樓嘅，買200零300尺嘅樓嘅，即係起碼我擺張梳化仔一張圓嘅飯台，即係客飯廳房獨立嗰啲咁樣嘅。嗰陣時我仲係咁樣諗嘅。所以我又唔係好想擺咁多心機同埋錢喺呢度，咁事實上我亦都冇錢，一路都係咁樣，啲錢係咁樣講晒出嚟啦。我一路都冇錢，咁我都講話我係二手嘅床啦，二手嘅衣櫃啦，咁個電視機咧矮身二手嘅咧都唔要啦，因為太重啦。咁亦都太壓榨，咁當其時因為好多行李篋各樣嘢咧，咁我喺2011年嘅過年咧，即係農曆年咧，我儲翻少少錢啦，儲翻少少錢可以買角鐵啦，買嗰啲包嘅角鐵啦，同埋係整一整個廚房啦，即係抽氣扇熱水爐嗰啲叫做抽油煙機嗰啲咁，不過壞咗啦嗰啲。同埋有人嚟轉少少窿咁，轉好多個窿，等我方便裝啲嘢啦咁樣。咁嗰陣時我都仲未諗，即係我諗嗰啲咧，盡量都係用翻現成嘅。咁我開頭都仲有諗過，即係入到嚟呢一位做2級儲物台，不過都係唔係咁好嘅。尤其是我經歷過抹屋嗰度咁多樣嘢。咁即係我希望盡量諗嗰啲咧，就話我如果抽到居屋咧，我都係用得翻到嘅嗰啲。只不過我買張梳化，買張大嘅即係圓台嘅飯台咁樣，即係似翻一個一房嘅客飯廳分明嗰啲廚房廁所嗰啲分明嗰啲我就唔會中意嗰啲咩入門口嗰啲廚房係完全唔實際嘅咁咧，因為你始終都係有少少油煙嘅。
咁同埋即係唔係咁好咯，因為我唔中意嗰啲嘅。咁但係而家已經係死心啦嚇，除非我中六合彩啦嚇，我中六合彩咧好高額嘅話咧我都講啦，呢啲我一定會搬翻走嘅，因為我做得好辛苦嚇，我自己做得好辛苦，我亦都好辛苦去褪啲錢，每個月褪啲錢出嚟去買國鐵各樣嘢食。咁如果我中六合彩咧，可能未必200零300尺嚇，即係睇下我嗰個六合彩個，但係我就一定唔會係好大嘅豪宅嗰啲，因為我覺得我根本我唔需要住得咁大嚇。可能你話我如果中咗六合彩好高額嘅話咧，我會買或者300零400零尺啦咁嚇，即係個客飯廳嗰啲就會再比例大少少啦咁嚇。但係咧都係我會盡量用喺我嘅人生裏邊，盡量用晒呢啲嘅，用喺個社會度，刺激個經濟度咁樣嚇，就係我自己中意嘅嗰樣嘢嚇。但係我未中六合彩咧，我而家已經係死心㗎啦嚇，即係我要揾嘢做，我要儲嗰個養老錢嗰樣嘢嚇。咁我希望唔需要驚動我嘅強積金嗰度去守我承諾啦咁嚇，即係我個朋友嗰啲辛苦錢啦咁嚇。咁我希望做嘢就可以清咗佢啦咁。咁而家咧，我所有做嘅嘢咧，我都係喺度去處理緊。我希望做嘢之後，我能夠安睡、營養、恰當運動嚇，盡我嘅責任去賺恰當嘅錢嚇，做恰當嘅事情嚇，對社會好嘅事情嚇。咁咧就咁我2019年開始咧就煤氣煮食爐壞咗咧，我開始諗廚房嗰啲啦，又係點樣去方便啦，咁一路喺度褪啦嚇。咁所以咧我2011年咁樣嘅時候，嗰個都唔係話唔啱嘅，因為嗰陣時你咁多樣嘢，你點樣將啲嘢去放得好咧嚇？咁你見到嗰陣時衣櫃喺呢邊嘅，咁呢度咧有一個大嘅架，咁我啲篋啊擺咗係咁樣打橫啊打直啊咁樣擺咗去喺嗰度，咁咧咁變咗咧係好深嘅，即係個角鐵架係24寸深嘅嚇。咁咧就個篋都仲可以推啊！而家個篋全部啲篋都大篋我都唔要啦嚇，即係唔好咁壓榨啦嚇。咁如果真係要需要去旅行嘅話嚇，即係唔係需要，即係有多餘錢嘅話，將來咁我都係去啲即係唔好拎咁多嘢嗰啲短程嗰啲，多數都係國內㗎啦嚇。如果我有多餘錢去旅行，因為其實我以前就係咁樣諗嚇，因為以前97之前好多嘢未明朗，咁就97之前就即係去其他嘅國家見識下啦，各樣嘢嚇。咁諗住第日自己個國家就好方便㗎啦。咁事實上而家都好方便啦嚇。咁好啦，咁你見到舊有嘅咧就係個 fax 機架喺呢度，因為我嗰陣時以前有個 fax 機嘛，咁嗰陣時未有諗過咁多個情形㗎嘛，個 fax 機都回收晒啦，都唔要啦，各樣嘢啦。咁變咗咧喺嗰陣時一路2019年打到落嚟，又冇乜錢嘅時候，咁就盡量用翻嗰啲角鐵啦。咁嗱，你而家見到呢一個煮食架咧，係咪好穩陣啊？你睇下，我睇下影唔影到？睇下你影唔影到？我已經拆咗好多支㗎啦。呢個咧，影唔影到個底？係非常之穩陣嘅個底嗰度。個底嗰度非常之穩陣。咁咧下低咧，我好辛苦拆咗一層嚇。咁上面嗰啲咧就全部都唔要啦嚇。因為點解咧？因為我發覺，因為嗰次煤氣嚟睇嘅時候咧，我一定要搬開個架，方便佢。如果佢要落鑽啊或者咩剩啊，咁佢先至可以檢查到個煤氣噶嘛。因為佢呢個啱啱好就拍住個煤氣爐側邊咁樣噶嘛
距離我諗8寸到啦嚇，6至8寸到啦咁落唔到手噶嘛嚇，咁我唔知佢得唔得，但係但係我自己嚟講，我都要抹窗，但我而家都未抹個窗。咁變咗咧，我左諗右諗咧，咁第日都係唔係咁方便噶啦。即係我呢個架，呢個煮食架，我都係唔，因為初嗱，我盡量用啦。呢個係 fax 機4支嘅，你諗下2011年到而家嘅2011年嘅農曆年到而家係好穩陣嚇，係 fax 機架嗰個4支嘅。咁嗰陣時咧 fax 架咧就16寸乘22寸。咁我就盡量諗啲嘢咧，就用翻晒去22寸同16寸嘅嚇。咁咧，所以咧，你見到咧，呢度係22寸嘅，呢個係 fax 機架，呢個 fax，只不過咧，我個心咧就12寸啊。咁我就嗰陣時就訂好多支12寸，咁咪唔使就慳啲啦咁啊。咁你見到呢度咧24寸嘅，咁嗰啲24寸嘅咧就用喺嗰個大，即係衣櫃隔離嗰陣時係喺呢邊嘅。嗰個大嗰個32寸乘24寸咧，就拆出嚟嘅嚇，咁用翻啲舊嘅24寸。咁佢呢個架有啲32寸嗰啲就用咗我而家呢度嘅電腦台嚇。不過嗰陣時就唔係用咁多支嚇，只係好簡單晾住啲篋啊，晾住啲各樣嘢嚇，即係有啲篋咧又可以推入去咁樣嚇。因為臨時臨急你未必諗到咁多樣嘢。即係嗰陣時，只係我搞掂即係整理咗好多嘢，然後我做嘢就方便啲啦咁嚇，即係翻工啊各樣嘢啊，煮食啊各樣嘢方便啲啦嚇。咁冇諗過我手油再傷㗎啦嚇，跌過好多次㗎啦嚇。即係我講喺我搬入嚟呢度之後都跌過好多次嘅。最今我就記得喺旺角嗰次，因為好多窿嘅嚇。咁我又衰嘅，着住嗰啲屐。嗰時貪靚啊嘛，高啲啊嘛又嚇，即係隻腳好似長啲咁樣啊嘛嚇。咁咧咁而家呢個咧就攞嚟做乜嘢咧？咁我拆晒所有嘢啦。咁你見到埋邊咧，我以前有個腳踏儲物架嘅嚇，因為下低擺兩級椅嗰張膠凳，中間咧就儲物嘅咁嚇。咁上邊咧可以擺下風扇嘅。咁有咁嘅需要咧，我就將凳攞出嚟，然後就踩上去嗰陣時嗰度就睇冷氣嗰啲位嘅嚇。咁但係咧而家咧嗰啲都嗰個架都拆晒啦，全部都拆晒啦嚇。咁咧咁啊諗乜嘢咧？絞盡腦汁，即係嘔心瀝血咁樣咧，就諗咗呢一個啦，呢一個方法啦，廚房嚇。咁你有興趣嘅，咁你咪自己整咯。冇興趣嘅，你或者你都唔啱嘅各樣嘢嚇。不過呢個咧，我就諗個方法咧，就係我好方便清潔，同埋我搬啊各樣嘢都好方便嚇，又望落去又寬敞啲，又舒服啲咁樣，就唔使咁大座。因為嗰陣時我盡量用翻嗰啲嘅時候咧，我就驚死咧個底咧唔夠重嚇。但係咧有咗經驗點樣各樣嘢嘅時候，就知道足夠底得㗎啦，就唔使話多到咁緊要。不過而家都冇所謂嘅嚇。咁呢一個咧變咗咧，我呢度咧，你見到咧，我一路會一路加一支咧，就呢度擺風扇嘅嚇。咁呢度就會擺一層板咧，就係呢度儲物嘅，下低仍然可以擺到兩級椅，即係腳踏嗰張膠椅啊。嗰張膠椅我覺得好好用啊，因為我拎去邊度好輕身，咁咧就要擒高抹嘢或者攞嘢都好方便。但係最緊要咧，因為嗰隻膠都好堅韌嘅，但係最緊要唔好俾佢唔好曬到佢，因為一曬嘅時候咧，嗰啲膠就會脆㗎啦嚇，咁就唔穩陣㗎啦，驚唔穩陣。即係你而家望到嗰張灰色嗰張咧，佢嗰啲係好硬身嗰啲膠椅嚟，個設計好好嘅，呢張膠椅好好嘅設計嚇。咁咧
如果你不過你坐得耐又驚佢咩？咁我只不過係即係有咁嘅需要嘅時候，我先至將佢拎出嚟就企高嚇，做一啲嘢啊，或者抹嘢啊、清潔啊咁樣。咁咧就變咗咧，你見到呢個咧就好穩陣嘅嚇，下低好穩陣嚇。咁我下低攞一塊重嘅板咧，然後先擺嗰個2級椅喺下低。咁所以我一定要拆咁一層嚇。哇！真係拆得我好辛苦啊呢層。咁呢層又有咩用咧？呢層咧就儲物啦，我擺塊重嘅板啦，擺喺入邊啦。咁然後咧就儲物啦咁嚇，即係擺啲嘢啦。咁另外一塊板就會擺呢度嘅嚇，即係你見到我而家我未整嘅。咁咧就上面有擺風扇嘅咁嚇。咁咧就如果我有咁嘅需要企高，因為我拍住喺嗰個冷氣前邊嘅嚇。咁當然如果有人整冷氣，我可以搬個架搬去一邊啦咁。我未包嘅即係原木式嗰啲嚇。我唔知呢啲係原木啊定係櫸木啊，都又有少少似原木，又有少少似櫸木咁樣啦。咁啊包咗佢咁啊靚啲啦咁嚇，一致啲啦，因為我都想嚇。咁咧就即係呢邊電腦架又係原木㗎嘛嚇。咁我飯台都會包轉原木咁樣嘅嚇。咁咧如果有咁嘅需要，我即係要企高嘅時候咧，我嗰塊板好硬淨嘅，咁我要會擺呢度嘅。咁呢塊板咧就可以拎開啦，咁然後就擺張鋼鐵嘅我有張鋼鐵凳仔啊，嗰啲好硬淨嘅嚇。咁可以擺喺上邊，咁我就可以一級一級咁上嚇，然後咧就企高去睇我企呢個位都夠高嘅嚇，但係我唔知會唔會需要清潔定點樣，我到時就算我唔夠高嘅都可以擺咗張凳咁喺上邊，就咁啦。呢個就會搬去入邊㗎啦咁。咁咧，每日就係要扭呢啲螺絲，搞呢啲嘢咧，就好痛呢啲位，腰啊痛得好緊要嚇。瞓到夠晒啦，就算我俾人嘈醒，我都寧願喺張床休息，因為呢啲位同腰位好勞損啊，要唞足佢先嚇。咁如果瞓唔到覺咧，半夜俾人嘈醒瞓唔到覺咧，咁啊唯有一係就縫紉啦、連衫啦，一係咧就睇文件嚇。即係有時有啲嘢我未得閒搞嘅時候，我就可以睇翻啦咁嚇。咁我上次講個強積金嗰啲咧，我都有問過積金局。咁而家我又再睇下嗰個報告啦，即係今年嘅報告啦，睇下係點樣嚇。因為我都唔係好明佢究竟點樣嚇，所以就因為兩邊唔同啊，我就冇即係銀行同積金局嗰度唔同，我唔知佢係點樣嘅形式，我要睇咗個報告先，好似係呢個月會 send 個報告嚟定係下個月咧，我唔好記得嚇。咁一個小問題嚟嘅啫，都係好小問題嚟嘅啫，即係我大約諗到係乜嘢形式咁嚇。咁咧嗱，我而家可以俾你睇下嗰個我嘔心瀝血畫嘅圖嚇，因為我諗過好多個方案嚇，我有諗過一係就譬如成個連接，因為你一定要夠深，夠個闊度，你先可以擺到個電磁爐，無論你電陶爐又好、電爐又好或者電磁爐又好啦。咁我有諗過，一係就接門，即係用角鐵嚟做接門，但係始終唔係咁穩陣嚇，所以我諗過好多個方案嘅。咁我諗唔同嘅方案，你畫咗圖又要計啦，又要盡量用盡我而家現有拆晒出嚟嗰啲角鐵啦，唔好嘥咗佢啦嚇。咁我冇辦法，一定要斬㗎啦嚇，因為你啲尺碼唔啱嘅時候
你既然係做嘅，咁不如做好啲啦嚇。咁而家我啲錢咧就儲嚟咧，就係條大數咧，就係佢分氣式冷氣機同埋個熱水爐嘅啫。呢啲咧就唔係話太犀利嘅，其實鋼鐵嗰啲嚇。不過對一個嗰陣時嚟講，真係冇錢嘅時候咧，就真係辛苦啦。每一支都計到，但係而家我都係每一支計到盡嘅，即係盡量都慳嘅嚇。咁好啦，咁咧我覺得呢個喺我而家呢度嚟講咧，無論喺個彈性嚟講咧，應該就最理想嘅。對我而家嚟講嚇，係點樣咧？就4寸乘4寸啦咁嚇，咁咧就16寸深、16寸闊啦嚇，4寸深啦嚇，16寸闊啦咁。咁點都一定要有個抽氣扇嘅嚇，無論你係放呢個抽油煙機又好，或者抽氣扇好，對我嚟講，個抽氣扇已經夠啦，因為我唔係煮得太犀利嚇。咁抽氣扇已經 OK 啊，勤啲抹啊，咁咧已經好好嚇。咁咧就咁我下低要重啲啦，擺啲重少少嘅嘢啦咁。咁呢度只係一個抽氣扇位嘅啫嚇，然後呢個窗簾嘅啫嚇。咁其他呢啲咧可能擺少少，即係幫助下擺少少嘢嘅啫嚇。咁跟住就一個而家呢一個嘅呢個主力嘅爐啦嚇。咁我而家暫時可以用住先嘅嚇，但係咧我個原意就唔係攞嚟單件嘅嚇，我仲未加啲支撐嘅，支撐咧就夠就得㗎啦，唔使太多嚇。但係嗰個都冇乜所謂，因為喺個底度嚇，咁唔使太多嘅嚇。咁咧呢個咧就用翻我嗰陣時，即係32寸高，即係嗰陣時喺埋邊嗰4支角鐵，全部我都用得翻嘅，大部分都用得翻嘅，係少部分咧就需要斬件嘅啫，即係要俾錢5蚊一戒咁樣斬嘅嚇。咁咧就我有諗過落唔落碌好咧咁，但係始終煮食我都係覺得唔係咁，暫時我都搬得到嘅，我覺得都唔係好需要去落碌啦咁嚇。咁咧都係下低會擺唔同物件啦，上面就一個煮食台啦嚇。咁然後咧就呢一個做咗之後咧，我就會落2粒螺絲雙緊去嘅嚇，咁同埋揾啲繩紮住佢嘅，咁就已經好穩陣嘅嚇。我到我清潔嘅時候，我睇下我覺得重吃唔吃力啦，成個咁樣搬，應該就呢一個咧係輕過以前舊有呢一個好多嘅嚇。但係如果我覺得好吃力嘅，我咪拆咗啲繩啊，拆咗啲螺絲去咯咁嚇。咁嗱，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個咧就好重力㗎啦嚇。呢個係乜嘢嚟嘅咧？呢個係呢個係16寸深乘4寸16寸係啦，16寸深乘4寸闊，咁係三角形嘅。咁呢啲咧我就用寸半角鐵，因為我有啊嘛。我嗰陣時計床質嘅時候，同埋我唔好係好似嗰陣時擺 flash 嘅時候，我買咗好多重嘅寸半嗰啲啊嘛。因為我諗住係企位嘅嚇，20寸啊、22寸啊嗰啲，我咁樣買咗好多支咁樣咁所以咧，我咧我就會呢啲咧，呢個架咧就重型啲啦。呢個架咧就係用寸半嗰啲角鐵啦。基本上咧就你唔係擺得太重嘅嘢咧，基本上都唔需要用到寸半角鐵嘅嚇。即係你唔係話受力受得好緊要嗰種嚇，你受力受即係譬如我涼曬衣嚇，因為佢長期都係咁樣嘅嚇，佢條繩咁樣拉落嚟嘅。咁既然都係啦，咁我就可以用寸半嘅角鐵嚇。如果唔係咧，基本上都寸耳已經好夠嚇。再唔係嘅，你可能10年20年，你咪再加固佢咯
你可以買支全半加接落去咯咁。咁即係好似呢一個咁或者我10年20年之後，我可以加串半接落去啦。咁樣樣你可以俾人預做又可以你可以不鏽鋼可以鈦金屬可以好多鋁合金就可能太輕，會唔會咧？因為你始終個底要重啲好啲嘅咁呢一個咧，呢一個係點嘅咧？呢個就係洗手盤嘅，唔知你睇唔睇得清楚？佢3個形咧就拍住喺洗手盤嘅，但係我下低咧仲有一支角鐵咧就伸入去洗碗盤講錯啦，洗碗盤入邊嘅個座。咁然後咧，因為我有現成嘅3個櫃，我有現成嘅櫃桶咧，咁我就3個櫃桶咧可以擺入去啦，即係喺個煤氣錶嘅前邊咁我需要睇錶嘅時候，咪拎開啲櫃桶咪得咯咁咁咧呢一個咧就除咗我可以承托咗呢3個櫃桶之外咧，我係借力嘅攞嚟。呢個咧借力係點咧？因為呢個好實淨好重噶啦嘛。然後咧我就會將呢一個咧，因為呢個4寸同12寸加埋咧就16寸噶啦。咁呢個咧我亦都會再上螺絲嘅加繩嘅就會接駁去咁樣樣嘅咁變咗咧成座咧就好穩陣嘅就算你話煤氣爐嚟睇嘅，亦都影響唔到佢因為我呢個位好寬敞嘅俾佢啲手擦，即係我唔知佢會攞轉或者乜嘢都好方便嘅咁而我自己去抹抽氣扇或者係抹後邊嗰個窗咧，亦都好方便嘅咁呢個係我諗咗好多個方案，應該係最理想嘅啦我諗咗好多日咁你諗咗好多日，又要畫圖又要，所以你唔好以為人哋嗰啲用腦嗰啲咧係好點講咧，係要用好多時間嘅，你要諗你好多個方案，你又要計數咯又要盡量用晒我而家現有嗰啲角鐵啦咁跟住我要訂幾多啦咁呢啲係時間嚟嘅咁但係做呢啲咧反而咧係俾我嘅身體咧係靜止咗即係我只係用腦啫，但係咧我就可以唞一唞啦，即係坐一坐唞一唞啦呢個就係我勞動與智慧互換嘅方案等我可以休息咁樣咁而家我一路就喺度執緊嘅咁我申報就係咁多，咁暫時就咁多咁咧就遲啲先再去繼續去搞啦咁我諗咁樣搞得嚟咧，真差唔多到6月咧可以攞埋財政司話綜援嗰個商量咧，咁我兩個得唔得咧？夠唔夠錢咧？我都覺得好問水即係冷氣機連埋熱水爐，可能都好問水但係就到時先再去計啦，再去諗啦咁咁而家我申報咗，你唔好話我懶就得啦，我日日都好勤力